跳翻車先啊，坐咗喺度啦。從事活動應用程式開發，手數即刻知錯邊，我好有印象呢句説話。佢話從事遊戲同軟件開發15年啦，佢話考獲呢個認證專業程式員嘅資格，參與開發項目超過100個，從未爛尾，係咪真嘅？同時獲得多個項目殊榮，屋企有太太，亦都有一個3歲、5歲、7歲嘅小朋友。佢嘅興趣係我哋生3個，興趣係單車球，唔係佢單車球咩嚟啊？花式單車、單輪車 ，OK。住咗荃灣20年啦，擁有荃灣地區人民網絡。大家記得佢個單位咧係我哋呢場嘅示範單位嚟嘅。獲特區政府委任為第6屆扶貧委員會委員。成功嘅關鍵就係錫老婆，成功嘅男人背後都需要女人嘅支持，所以咧我都應該會好快成功。冇人知嘅秘密，大細路入親戲院咧都係睇動畫，訂閱 Disney Plus， 其實係俾自己睇。熱切嘅期望就係宴會以發揚光大，衝出國際。好啦，大家俾啲掌聲 ，Kelvin Chan， Easy Bank 啦。好啊，多謝劉老師，多謝各位 JCI 同埋我哋今日嘅大型嘉賓，係啦，咁啊我哋公司咧其實有3個主要嘅業務嘅。第一個頭先講咗，我哋做咗最多10幾年嘅，我自己一個 program 遊戲同埋軟件嘅開發，專係幫一啲商場、酒店、展覽會做唔同類型嘅互動遊戲或者一啲嘅商業系統。咁另外一個咧就喺電子卡片 NFC 即刻可以去個 profile 啊，或者去個 WhatsApp 啊等等嗰啲嘢。咁而今日嘅主題咧係我哋新出嘅一個系統，叫宴會2嘅系統。咁點解會有呢套系統咧？呢套系統咧，我哋希望做到啲乜嘢啊？希望令到大家嘅宴會咧係唔會混亂，係啦。唔知大家有冇試過呢啲嘅情景？你去一個可能係婚宴或者一個頒獎典禮嘅宴會，行埋嘅時候話俾佢聽：你好，我叫 Kelvin Chan。咦？揾唔到喎，唔緊要，中文名啊，宴會啊嘛，呢個婚宴嚟啊嘛，陳明慧都揾唔到喎。跟住我用10分鐘嘅時間，就喺門口嗰度揾自己坐邊。最後我終於揾到啦，個新郎哥咧將我花名寫咗入去。我喺民安隊入邊咧，花名叫細佬。跟住嗰個兄弟咧仲要大我。呢個細佬應該係新郎哥個細佬嚟嘅喎。係啊，新郎哥個細佬應該坐 head table 啊嘛，唔會坐民安隊嗰台啦，大佬。係啊，咁啊，所以呢度緣故咧，就令到我萌生一個咁樣嘅念頭：點解我哋要咁低科技喺門口度嘥咁多時間去揾自己坐邊？咁呢個就係我哋嘅初衷，希望可以做到大家唔會再混亂，買到嚟3秒鐘就可以入到座。所以咧，我哋嘅使命係提供一個毫無障礙嘅接待處體驗，而且咧每一個宴會你行到埋嚟咧3秒鐘，嘟你好，俾咗錢未咧？未俾錢就俾錢，俾咗錢嘅入去啦，3秒鐘就會做到呢件事。呢個亦都我哋 Legend 而家每一次嘅組會，我哋希望做得到嘅一個體驗。咁我哋呢一套系統有啲咩特點咧？我哋第一樣嘢唔係 App 嚟嘅，你唔需要喺個手機入邊裝任何嘅 App， 只要有一部智能手機，有 Safari， 有 Google Chrome， 有得上到網嘅。咁我哋咧喺個 Web-based system， 去一個網址 log in， 然後就可以掃曲㗎啦。咁你每次掃曲嘅時候，你會見到啲咩 data 咧？其實可以見到個名啦，你坐邊啦，甚或乎咧見到一個括弧88係咩嚟咧？就係我哋 JCI 嘅活動專用嘅嗰個叫 Recognition List， 入邊咧通常都係個 number 嘅。咁點解要擺喺度啊？因為我哋喺 JCI 入邊一見到呢個人嚟嘅時候咧，我又唔認得佢，我就唔識揀；我認得佢，我揾佢個名咧，其實都好嘥時間。咁所以當我哋擺咗呢個 data 落去嘅時候，88號，咁佢一望之後就即刻揀，咁就肯定唔會 miss 咗。咁而且咧，其實呢一套系統亦都有一個電子版嘅 Recognition List， 不過暫時俾人用過，唔知係我冇講定咩啦，係啦。咁同埋最緊要係咩啊？就係俾錢啊嘛，行到埋嚟，你俾咗錢未啊？有時咧係好尷尬去問呢件事，但係依家好易唔同尷尬啦，因為你只需要 show 個 screen 俾你，未付款。唔好意思啊，呢度顯示未付款啊，其實你俾咗錢未咧？跟住佢哋咧就會俾咗嘅，俾咗咪 show 翻啲證明俾你睇咯。未俾嘅佢會俾㗎啦，但係起碼你唔需要再喺個 list 喺張紙入邊揾翻Kelvin Chan 好似未俾喎，係啦，你會發現呢啲嘢係啦。咁同埋我哋一個實時更新嘅座位表，咩叫實時更新座位表咧？
有一個代表有晒啲名喺度，咁然後咧灰色嗰啲咧就係被到咗嗰啲換成綠色，咁上面咧有埋一啲 KPI 話俾大家知，有幾多人到咗，幾多 percent 嘅人到咗等等。咁所以好簡單，只要你聽到一啲嘅週年晚宴、就職典禮、頒獎典禮等等，咁就啱啦。你問我一條問題，你有冇試過喺呢啲場合入邊係揾唔到自己坐邊啊？有啊，咁就啱啦。介紹下 Kevin 俾你識，佢個宴會系統咧非常之方便，數即刻自坐邊。咁啊，我哋曾經都試過幫一啲嘅救世軍呢啲嘅大型機構咧去做佢哋嘅聖誕午宴、籌款午宴啦等等。咁同埋咧，佢哋亦都係我哋係幫佢做咗一啲嘅option，即係我哋係因為我做工藝盲㗎嘛，呢套嘢背後係好多定制嘅嘢係可以做，所以大家可以發揮嘅小宇宙。其中一個就係競圖系統，暗標係啦啊，會長你啱啱做完嗰個競圖，其實係可以用呢一個㗎。係啦，咁亦都有啲抽獎系統啊、登記表格啊，甚至乎咧唔知播唔播到，你可以見到呢個係可能我掃完個幅嘅時候咧，佢會有不停叫打印，咩嚟㗎？當佢打印嘅時候咧，我就會有一部label printer， 咁就即刻可以編一個 label 出嚟，然後就貼落 badge 嗰度。咁呢啲都係啲定制嘅項目，所以有需要嘅話咧，可以隨時話我聽你想做啲乜。咁最後啦。就係我需要嘅印字，我需要嘅印字好簡單嘅啫。啊，當你聽到一啲就職典禮、週年晚宴嗰啲咧，逐次用嘅係 OK 嘅，咁啊6000蚊一次，200人左右。咁啊最正，我最想要嘅咧，都係一啲定制嘅系統，訂閱啊，即係 subscription 啊，每個月俾嘅，咁啊任你用㗎啦，基本上係啊。咁啊去到最好咧，就係 white label 啦，係啦，咁啲再慢慢再傾。係啦，咁啊，所以希望大家聽到宴會儀啊，聽到任何嘅宴會會記得我 Kelvin Chan 啊，3會入座好容易，想你嘅宴會不再混亂，記得用我宴會儀。咁我哋分享就到呢度，多謝大家。好啦。